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廣東話，繼續講錯音。我舉咗呢度10個例子出嚟啊，大家睇睇。好，首先點讀啊？唔係舐舐嚟，好多人會讀舐啊，係嘛？唔係舐舐嚟，係舔舔嚟啊，添舔第二聲。解透過用舌頭舔舐啊嚟清潔、品嚐或者表達情感嘅動作啊嘛。其實呢一個舔舔嚟啊，即是好好食咁意思咯。好啦，順帶一提喎，點解呢？我哋口入邊嗰條啊，應該係讀舌頭噶嘛？點解會有呢一個脷字做咗出嚟嘅呢？其實啊，舌頭啊，呢個舌啊，唔係讀舌喎，係讀蝕噶。蝕就係蝕錢個蝕啊，唔好意頭，所以咧就做咗呢個脷字出嚟，用個脷字救晒好意頭啦。因為佢係器官嚟噶嘛，肉嚟噶嘛，所以咧做呢一個肉字邊。脷啊，當然比舌好聽好多啦。好，唔係準仔，呢個就係拉仔個拉啊，拉仔讀拉啊，就係佢啦。拉仔年紀最細嘅兒子啊。好啦，魚嘅一種，唔係鯪魚，係鯪魚啊。鈴鈴鈴鈴第四聲，鯪魚，鯪魚球啊，唔係鯪魚球。好，唔係褻瀆，唔係繼續嘅續，係讀書嘅讀，讀書嘅讀。褻瀆啊，褻瀆，解輕視、怠慢或者侮辱神聖嘅事物啊嘛。褻瀆。好啦，糟乜嘢啊？唔係撻訂個撻，唔係，亦都唔係塔，一個塔啊，我哋叫做一個建築物嗰個塔啊，唔係，係搭啊，合口㗎。糟蹋，糟蹋，解唔愛惜、浪費或者侮辱蹂躪啊嘛。好，呢樣嘢咧就係用兩片帶有紋理嘅圓形石盤互相摩擦，愛嚟研磨穀物嘅傳統工具啊嘛。唔係石磨，係石磨，磨磨磨磨磨磨，第六聲石磨先至啱啊。好啦，好多人咧都會讀峭壁，逼逼逼第8聲，唔係啊，讀第7聲逼就得㗎啦。峭壁係陡立嘅山壁啊嘛。峭壁。好啦，解咩錢？解咩意思啊？出力賺錢啊！呢個字讀乜嘢啊？賺啊，爭爭爭爭爭爭啊！第六聲賺錢，解出力賺錢。呢一個係 NG 尾，呢一個係 N 尾嘅，唔同㗎吓。呢個係賺啊，呢個係賺啊。拋乜嘢啊？唔係拋錨喎，唔係 M 頭嘅喎，亦都唔係 L 頭啦，係 M 頭，矛盾嘅矛啊。拋錨，拋錨，解將錨啊投入水入邊，令到嗰隻船啊停泊啊。拋錨啊。好啦，好多人都會讀
慰勞啊，但係呢個字喺呢個情況要讀勞，慰勞，慰勞，解用言語或者物品嚟安慰辛勞或者有功嘅人啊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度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